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希望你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嚟到長毛分享時間啦！而家見到台面上面有 Dachi 即堅魚片啦，又有 miso， 又有昆布呢個組合，大家都知係整咩噶啦，就係整 miso湯啦，即係味噌湯。味噌湯大家成日都去日本餐廳嘅時候都飲得到啦，因為基本上你食個定食即當嘅時候，佢一定會俾埋你咁。其實 miso 湯都好容易整嘅，喺屋企都整得到嘅，只不過係需要多少少時間去處理嘅啫，冇乜技術可言嘅，差唔多係。今集簡易味噌湯。喺做 miso 湯之前，我哋做咗個 Dachi Stock 日式高湯。日式高湯其實喺我哋嘅友好頻道 Uncle A Food App 嗰度，其實都有教過嘅。首先第一件事，攞啲昆布出嚟先。而家要做就係剪細塊啲，易出味可以。因為以前我喺某餐廳嗰度做嘅時候，我哋亦都經常性係自己做呢個 Dachi Stock 嘅。佢個做法其實都好簡單嘅，都係參考翻我舊餐廳個做法嘅，嗰啲都係。昆布上面有白色嗰啲唔係毛嚟嘅，千祈唔好洗咗佢，呢啲其實係昆布嗰啲味嚟嘅。有啲人嘅做法就會係劈落去凍水嗰度，然後煮滾佢，跟住焗一焗佢。但係有個問題就係昆布咧係唔可以煮滾嘅。如果你高過80度以上，佢會出潺嘅，到你個湯就有啲黏立立嘅感覺啊。亦都有啲做法就會係劈落去水嗰度浸咗先嘅，安全起見啦，或者簡單啲咧，因為你有陣時控制火候控制得唔好，會出潺。先準備咗一盆水先，將我哋所有昆布擺晒落去。擺喺室溫嗰度浸佢12個鐘頭。如果你係好熱嘅天氣，要擺落去雪櫃嗰度浸啦，都係8至12個鐘頭。因為其實浸咧，佢亦都可以提取到昆布裏邊嘅味出嚟，但係需時就會耐過用熱水去浸。12個鐘頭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拆開保鮮紙。呢個時候你會見到所有昆布已經浸到脹晒，然後我哋先將所有昆布隔翻晒佢出嚟先。隔完晒之後，我哋先將昆布擺喺一邊，先倒晒落去先啦。之後我哋就會將佢煲滾咗先嘅。煮到滾起之後，我哋就熄火，將鮮魚片擺晒落去，再加10隻冬菇，輕輕攪一攪佢，跟住冚蓋。焗佢大約3至4個鐘頭，1個鐘頭之後，我哋就會將昆布擺翻落去，再一齊浸多一陣嘅。已經浸咗1個鐘啦，跟住我哋而家就可以落昆布，等佢再出味出得足啲可以。落完昆布之後，千祈唔好攪勻佢，因為你一攪，佢個底嗰啲渣就會浮翻晒出嚟，就會濁噶啦。呢個時候我哋要等佢沉澱晒之後，就會過篩隔渣。Dachi Stock 先至能夠清啊！呢個時候我哋再冚翻個蓋焗一焗佢先。已經4個鐘啦，而家就要過篩啦。過篩嘅要特別少少，燒機上邊冚一張廚房紙。點解咁做呢？因為佢入邊有啲細小鯽魚片嘅碎雜質嚟嘅，都係落咗張廚房紙之後，類似 filter coffee 啊，就會過晒所有渣，就會好清噶啦，到時。批落去之後，佢會慢慢滴落嚟嘅，啲汁就會全部喺晒張廚房紙嗰度噶啦。呢個就係過濾完嘅 Dachi Stock 噶啦，係好清嘅，見到個底嘅。而家我哋整埋個 miso soup 啦，然後我哋先攞翻頭先嘅冬菇，剪咗一腳佢，然後將佢切粒，就係咁樣。我哋先處理晒其他冬菇先。另外我哋會有豆腐嘅，豆腐要將佢切粒。就係咁啦。先將我哋嘅 Dachi Stock 倒翻落先。倒嘅時候要留意，可能個底嗰度都有少少渣嘅，嗰啲就唔要啦，都係。
然後開火，先煲翻滾佢。當煮到微滾嘅時候，就可以落咪數啦。先轉翻做細火，攞筲箕慢慢攪溶佢。點解要隔住嚟攪咧？因為始終你咪數即係味噌，佢入邊可能有啲渣，即係例如呢啲啦，隔走佢嘅。之後先輕輕攪一攪勻佢，將我哋嘅冬菇倒落去。然之後係豆腐，用細火煮佢半個鐘頭先。到最後我哋會有啲海藻嘅，我哋會浸咗先嘅。點解要浸呢？因為我哋要切碎少少嘅，因為佢有啲比較大塊嘅。如果你買翻嚟嗰啲係比較碎，就可以唔使切嘅。同埋佢有啲比較硬身嘅位置咧，呢個都要切咗佢嘅。浸完之後，啲水唔要嘅，先倒晒啲水同埋揸一揸乾佢先。然後我哋先輕輕切一切碎佢得噶啦，唔使切到太碎，切到太碎就變咗冇嘢咬噶啦。大概就係咁，切碎咗少少得噶啦。半個鐘之後，我哋就可以熄火。如果面頭有泡，滗一滗走佢先。然後放入我哋嘅海藻，輕輕攪一攪勻佢，跟住冚蓋。焗佢大概5分鐘左右就得噶啦，5分鐘之後就可以上碟噶啦。先攪翻回個底，咁一個好簡單嘅 miso soup 亦都完成咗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咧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專頁度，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